爹病係咩人啊？同事咧，除咗最拉尾嗰個就係兇徒啦，你知道嘛？佢竟然用呢個兇器啊嚟打到啊我哋嘅同事咁樣㗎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你用咁大隻杯掟佢，佢會死㗎喎！而家病人嘅鼻哥斷咗，我睇打止痛針冇乜大礙㗎啦，不過要排期做手術。我哋有經濟站崗，你係咪要告佢啊？告佢啊！告佢啊！嘿，醫生，你都唔知發生咩事，你唔可以加個人意見落去㗎。BB 啊，我知我呢件事咧係有唔啱，不過如果淨係怪晒我一個話，我又唔憤氣啊。你諗下，點解你要咁急趕翻嚟公司啊？你就係唔想睇到佢兩姊妹嗌交啫嘛。但係如果你早知道兩個原來係詐帝嗌交嘅喎，咁你個鼻啊咪唔好似而家咁樣咯。所以計我話咧，呢件事嘅罪魁禍首就係佢兩姊妹啦。你知佢哋啦，為咗達到目的啊，不擇手段啊，佢連我哋兩個都利用咗啊。其實 BB 啊，我同你都係受害人。我見到你咁傷，我個心都好 hurt 㗎。 ，baby 唔好聽佢講啫。我唔聽你講啦，走去！我都唔聽你兩個講啊，衰人嚟㗎！好啦，嗱，成件事咧，我係一個局外人，讓我說一句公道話，好不好？關你咩事喎？當你喺會議室暈低嘅時候啊，個個當你怪獸咁樣睇，邊個強而有力嘅臂彎抱你嚟呢一度？唔記得。是我。嗱，Cash 太、沙月琪，麻煩你兩個咧喺度櫃談官認錯啦。Angela，麻煩你啊，跟我出去針一針 BB 嘅醫藥費。我點解要同你針啊？一係就出去傾，一係就去警署傾，或者上法庭傾，你自己諗啦。告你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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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跟我來吧。baby，其實咧，我同 Cash 太啊，唔係有心瞞你㗎。係啊，你知 Angela 咧成日及住晒喎，件事越少人知啊，拆穿嘅機會就越少嘛。仲等我以為你哋兩姊妹真係反目炒大鑊，為咗你啊，同佢講盡好説話，為咗你啊，又同佢絕交揾偶搬啊！諗翻起上嚟，好似成個傻婆咁騰嚟騰去。我知啊，你哋唔話俾我聽，我越貧能 Angela 越信啊嘛。咁你哋唔係利用我做係咩喎？你記唔記得咧？上次喺停車場，你鬧我話我偷睇你本 diary， 當其時啊，你鬧到我啊，連你自己都眼濕濕㗎。我睇得出當時咧，你係好傷心、好難過。我見到你咁啊，我都唔開心㗎。然後咧，你就以為自己真係疏忽，所以 Angela 佢就可以抄我去揾咪咪。你記唔記得啊？你仲猛咁同我 say sorry 啊，講到喊晒，仲話要引咎辭職啊。淨係呢個真誠啊，我可以記成世啊！嗱咁啦，最多今年嗰個 appraisal 我俾你自己填啦。哇！仲有，嚟緊半年咧，我唔收你租。嗱，最多我同 GM 講，就算我唔加人工都要交俾你啊！誒，仲有嚟緊半年咧，屋企嘅水電煤都唔使你俾1毫子。喂，我哋唔係罪大惡極，唔好咁啦。我係咯，誒，唔好冷口冷面口黑面咯。我而家唔係口黑面啊，係白口白面啊！咁我見你哋開啲條件又真係唔錯，咪睇你開到幾多咯。咁啊，即係唔。我怕啊！咩唔嬲啊？俾你哋，俾你哋啊！家嫂啊，點啊？阿媽，唔好咁心急啦，佢搞掂會出嚟啦。家嫂得未啫？點啊？
點啊？係啦，點啊？冇啊。阿媽，我咧跟足你個吩咐㗎啦，煲咗大概2個鐘。嚟，你睇下得唔得先啦？唉，煲嚟把鬼咩？煲嚟煲去得個吉，佢都冇得生㗎啦，嘥嘅事啊！上次去羅馬咧 ，Teresa 就家姐啦，佢又幾識做人㗎，而且好圓滑。個細妹咧就麻煩啲啦，中意發下小姐脾氣，又任性，恃住有少少名氣咧，中意擺阿姐。家陣我哋要長簽佢做代言人啊，睇怕以後啊仲有排走。係兩姊妹呢排紅啊嘛，我哋 Lava 同埋 Stella Young 又係姊妹品牌，揾佢兩姊妹做代言人。Teresa、Stephy， 我嚟同你哋介紹啊！嗱，我身邊呢一位咧就係我哋 Lava 嘅大姐大前太，咁我哋中意叫做 Cash 太啊。原來你就係 Cash 太啊！我成日聽啲化妝師咧提起你個名㗎，佢哋個個都對你有讚冇彈嘅。唔敢當。 Hello Cash 太，唔好意思啊，呢排我哋工作比較忙，要你哋兩個專登嚟度見面咧，真係麻煩晒。唔緊要，份 contract 咧已經睇過㗎啦，大致上都冇問題。家姐啊，你都快啲簽啦！人哋 Cash 太啊係老行專嚟㗎嘛，點會呃我哋啲細路女啫？唔該晒，祝我哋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Cash 太啊，可以同你合作咧，我真係覺得好榮幸啊 Stephy、Teresa， 過嚟埋位啊！ ！Cash 太啊，不如你都過嚟咧，俾啲意見我哋啊！Cash 太，喂，有人啊！應該咧就冇咩大礙㗎啦。唔該，醫生。醫生啊，唔知咪頭先落水嗰陣時整親條腰骨啊，而家有少少赤痛添。可能係撞到個盤骨都唔定。盤骨？咁會唔會影響生育㗎？唔使太過擔心，做個檢查 check 清楚先啦。翻嚟啦，家嫂，阿媽，你呼吸啦，點樣做都好，我都係為咗你着想㗎咋。家嫂，你係一個賢良淑德嘅新抱，不過我哋錢家9代單傳就得亢龍呢一粒仔。我知啊，你聽我講埋先。我喺鄉下咧就揾咗個女人幫阿亢龍生仔。呢個女人係純粹生仔嘅啫，生完佢就走㗎啦，又唔會黐上亢龍身，佢亦都唔係二奶。我做奶奶嘅咧都唔會認佢係新抱，純粹係一場交易。你放心啦。Honey，如果醫生斷定我呢一世真係冇仔生嘅，你係咪會好似奶奶咁講㗎？梗係唔會啦！我對天發誓，總之咧，我個仔個媽咪一定係你啊，Honey。你個衰仔啊！而家聽晒老婆話就唔使聽阿媽話啦。你叫我將來啊落到底下點同你個死鬼老豆交代啊？不孝有三，無後為大啊！你絕種啊！媽，你唔好咁勞氣，誒，盡力啲，到你呼吸。奶奶啊，你唔好咁啦。頭先我喺醫院度，醫生同我 check 過，佢話我有咗 BB 啊。嚇！真嘅？你係咪真㗎？哎呀，早先有領，你真係有咗 BB 啊！真係有咗 BB 啊！哎呀，衰仔，你唔好咁樣搖啊！家嫂啦，家嫂你唔好陪佢邊嚇，你而家粗生大細啊嚇！你點解你一入嚟唔即刻講啫？頭先我想講㗎啦，你哋兩個一味講嘢，我邊度插到嘴喎？哎呀，你要換鞋啊？等奶奶幫你換啦。有咗 BB 唔好烏低身啊嚇！奶奶啊，我邊度受得起啫？只要你唔好要阿亢龍揾其他女人就得啦。佢咁，我煎咗佢層皮啊！你啊，明知同 Cash 太夾計都唔拆穿我哋，仲幫我哋揾埋攝影界明日之星私影攝添，等 Angela Auntie 咧可以俾我黐佢落馬拍廣告。淨係呢份人情啊，都有排還啦，點知一餐半餐佢還得清啊？咁你都係羅馬打盒朱古力翻嚟俾我啦。而係咧，盒朱古力俾咗耶達未啊？俾咗啦，佢都唔知幾開心啊，仲抄翻我哋動物園嗰啲 video 出去睇添。我都話㗎啦，佢冧嘅唔係朱古力，而係同你共聚嘅時光啊！喂，又話第二次同佢動物園嘅 plan 成點啊？花頭嚟香港出巡啦，你唔記得咗啊？我點行得開啊？係喎，
自從 Mr. Lava 死咗之後咧，花太后咧就成為咗 Lava 嘅靈魂人物。雖然我哋 PDSD 買起咗 Lava，但係花太后咧仍然有舉足輕重嘅地位。照我所知咧，花太后仲話要親自監場 Lava 同 Stella Young 嘅廣告拍攝添啊！所以呢輯廣告啊，我哋真係要打醒12分精神，不容有失。你係講得啱啊！花太后真係唔係人咁品㗎。有一次佢喺法國咧去個餐廳度食飯，你知嗰啲法國人幾高竇㗎啦，佢哋又唔認得佢係花太后喎，叫 sorry 啊。唔好意思。喂，係。我抽嘅羊眼煲出晒位㗎啦！喂，好多人食開翻尋咩事啊？Honey，我又係嗰啲羊腩煲啲味整到我想嘔啊！喂，師奶，你唔好亂噏喎！我打開門口做生意㗎喎。咩啊？白影上身啊？扮可憐啊？冇事嚇，幫我搞掂佢。廚房佬，唔好喺度大聲夾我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喺度擺檔啊，又喺度洗嘢，整到地方污糟邋遢，我可以告你㗎。告我？我攞正牌㗎。我啲嘢有冇擺喺你嗰度？我中意煲啊，吹冰泵啊！哇，好香㗎！喂，冇嘢。哇，師奶有冇搞錯啊？嘔到通地都係，我仲使做生意㗎。喂，你做咩咁樣鬧我老婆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再喺度燜咁嘅羊腩煲，搞到我老婆就喺度再嘔，我就叫警察 call 白車，睇你點做生意。你識 call 我唔識 call 啊？東姑仔，咩事 ？call 阿南哥同西雞扮齊兄弟嚟，今晚我請客。好啊。Honey，呢啲粗人嚟嘅，唔同我哋 level，唔好理佢。走。你都唔關心我㗎？嗰間咁嘅秋記啊嚟咗幾日啦，我都冇好日子過過。你淨係識得咩閂窗，嗰陣味啊仲喺度啊，都唔諗下其他辦法。我就係關心你啊！你知啦，而家你有大有細㗎嘛。你同嗰啲咁嘅粗人喺度嗌霎啊！你又唔知佢咩底喎？聽佢個口氣啊，成嗰啲黑社會咁嘅。你係咪想一屍兩？sorry，我講錯嘢。OK， 掹耳仔認錯 ，sorry， 冇講過。Honey啊，你以前都唔係咁嘅喎，你唔會因為少少事就喊㗎。唔知點解啊，總之想喊咪喊咯。我知，係嗰個醫生講嘅嗰種咧，啱啱有咗咁啊，荷爾蒙咧就起咗變化，咁咪影響咗你個情緒咯。咁你咪嫌我有情緒病啊？蠻不講你喜怒無常啊？梗係唔係啦，我個 Honey 咧冰雪聰明啦，善解人意啦，直情成個黃蓉咁啊！你而家咧就啱啱有咗啦，咁你梗係緊張咯喎，咁你翻工咧又咁辛苦，不如咁啊，嗱咁你咪唔翻工咯，咁啊辭咗份工翻嚟安胎咯。辭咗份工咁大陣仗，我諗遲啲陀定啲咯，就唔會有事噶啦。我都知你係咁嘅，你啊點會咁輕易咧又放棄咗份工唔翻啊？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已經有咗 Plan B。跟住啊，個地濕啊！去邊啫？你嚟啊，錢生。呢個係錢太，以後負責接送佢出入。知道啦，錢生。Honey，你知你啦，而家粗身大細嘅，揸住嗰架兩門車冇咁方便。我特登咧買架大啲嘅房車俾你，請埋司機俾你㗎。你知啦，揸車好傷神㗎嘛。我係咪情緒有激動啊 ？No， 有咁好嘅老公對你，正常㗎嘛。錢康龍，你對得我住啊！既然都俾你睇到，我唔怕同你講。你知唔知你自從大咗肚之後，變幻無常，簡直就好似精神分裂咁樣。我決定咗㗎啦，我同阿 Kara 一齊，我要同你離婚啊！你做咩咬我手指啊？我發夢啊！你發咩夢啊？我發夢我肚餓，
又冇嘢食，所以咪咬你隻手指咯。咁你想食乜嘢啊？我整俾你食啊嚇！唔使啦，我發夢啫嘛，又唔係真係肚餓，嘈醒你啊！快啲瞓翻啦，瞓翻。你唔肚餓啦？我唔會咬你啦，瞓啦。我翻工啦，一陣間啊，你記住食埋啲早餐啦，知唔知啊？得啦。翻工。拜拜。拜。喂？出聲嘅。邊個講電話？講到咁開心，邊個電？做咩呢個電話打咗咁多次嘅？女人，點解會有女人聽電話㗎？但我見到一隻咧，仲喺我新出㗎。錢湯龍。做咩啊你？你走出嚟做咩啊？係咪司機出咗咩問題啊？你做咩咁關心個司機啊？係咪唔單止係司機啊？係你特登請佢翻嚟監視我，一有咩依喐就通知你啊！你今朝講嗰啲嘢係真㗎，唔係講笑㗎。好，你同我解釋下，點解咁貴請個司機翻嚟？唔貴㗎啦，3個月人工㗎。咁呢個電話咧？呢個女人電話，呢排你晚晚都揾住佢。呢個電話我梗係要晚晚揾住佢啦。佢就係國內一間高級會所嘅公關經理，咁佢同我訂酒，你話啦，我咪要晚晚打電話俾佢先。唔信你咪打電話俾佢咯。頭先我明明聽見個房入邊有女人聲嘅。哦，係啊。我睇緊啊 Stephy 部戲啊嘛。你講大話，你中意睇梅麗史翠寶噶嘛？呢靚妹仔你點會中意啊？咁我有個朋友遲少少咧，有間酒吧要開幕，咁啊請佢剪彩，咁啊請埋我。咁你話啦，咁啊望住佢喎，咁啊口啞啞唔係好啱規矩喎，咁咪睇下佢啲戲先。我呢個係做乜嘢啊？我成日亂諗嘢，我點解會變成咁啊？對唔住啊，我控制唔到我自己，呢啲係咪叫做產前抑鬱症啊？冇事嘅，冇事㗎，你唔好亂諗嘢啦，咪陣間諗下諗下咧，轉咗牛角尖仲唔好？你唔好怪我。我點會怪你啫？嗱，如果你真係擔心嘅咧，我其實有個良方咧可以醫你。咩良方？就係咁啦，我哋今日咧乜嘢都唔好做。就放一日假，咁然後咧就先去睇戲啦，睇完戲之後咧你就去買衫啦，買手袋啦，買靚衫啦。嗱你話啦，呢個係咪專醫你哋啲女人啊嗰種抑鬱嘅良方先？死！遲到！我遲到！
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使唔使幫手啊？我冇事啊。Yeda， 喂 Yeda， 我係 Jackie 啊！喂，你冇嘢啊嘛？嚇？Yeda， 我諗我可能係多事咗，不過我知喺你心目中，除咗有 Nick 之外，仲有第二個，係咪就係上次送翻嚟呢度嗰個？你話咗俾阿 Nick 知啦？我冇，我邊個冇講過，因為我覺得呢啲嘢你應該親口自己同阿 Nick 講喎。你哋唔好逼我啦，我真係唔知點揀好啊！咁你同阿 Nick 已經咁多年感情啦，你而家先嚟放棄，你唔覺得好可惜嘅咩？咁咪好對唔住另外嗰個咯，佢都對我好好噶。你要搞清楚喎，對你好唔代表佢真命天子㗎，最緊要係你自己嘅感覺。況且感情呢樣嘢唔係可憐、同情或者施捨㗎，更何況你冇可能呃自己一世咯。啊，我醒起，我啱頭先個朋友咧送咗2張酒店 coupon 俾我，不過我知我工作忙，我去唔到嘅。嗱，而家我送俾你，你諗清楚之後，你同你心目中最中意嘅人一齊去。多謝晒你，我一定會好好諗清楚你頭先講嘅説話。我好緊張啊，醫生。我個鼻點啊？醫生你出下聲啊！你唔好嚇我先得㗎，大佬。嚇？或者你自己睇下啦。哦。太遲到。做人嘅嘢由邊度跌低咧，就由邊度起翻身先係㗎嘛。買魚啊，老細。係啊。我認得你，上次你幫襯我買條大魚㗎嘛，靚女。靚女？你嗌我靚女？稱條大過上次嘅，計你半價。咪啦！喂，你認清楚先喎，咪一陣間你稱完咧，又計翻我原價。唉，我賣魚性未呃過靚女㗎。等陣。一早就話你個鼻散嘅，我以前多聲㗎啦，自己睇唔慣就喺度大驚小怪。難為我啊！幫你揮到牙血都出埋，先至幫你同 Angela Auntie 揮到筆醫藥費，同埋全港最好嘅整形醫生幫你整形咋。你仲好講喎，人哋有條橫梁甩咗少少石屎啫嘛，你又走去插咗人哋成條橫梁，由頭起嗰間屋都有嘅。舊區重建啊，息值好多倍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其實而家個鼻睇落都幾自然嘅。而家唔會話係咁依收葺下就得啦嘛。係啦，煲完魚粥俾田婆婆最多，好過海鮮粥當慰勞你咯。嗱，有用咧就趁亂整，整開嘅就整埋佢，一不做二不休，嚟個大執嘅。唔得，之前整親個鼻就話走去整個鼻啫喎，而家無啦啦走去整咪真係冇嗰樣整嗰樣。整容嘅嘢啊，梗係冇嗰樣先整嗰樣㗎啦，冇胸咧就整到有胸。仲整？所以你唔使啦，冇腰嘅整到有腰，單眼皮嘅整到雙眼皮，嗱，全部由冇到有嘅套餐喺晒度。哇！攞我條命都咁貴，信用卡嘛，不用還啊？可以慢慢還。我真係唉，30蚊啊，靚女。30蚊咁大條？以後去街市買餸咧，專揀呢啲麻甩佬啊，1年之內啊翻本啦。喂，你好啊，我想問你哋酒店咧，今日有冇收到支香檳叫 Paradise 啊？係啊，指定去305號房㗎。哦，Sona 小姐已經 check in 咗啦，咁佢有冇簽收支香檳啊？哦，咁太好啦。唔該晒。拜拜。救人一命勝造7級浮屠，家姐我救咗人哋全個家庭，呢個功德真係無量，功德無。哇！做乜你企喺度㗎？你今日唔係同佢一齊去酒店嘅咩？你頭先話救咗邊個全個家庭啊？
其實之前咧，我已經暗示過你㗎啦，叫你快啲同阿耶嚟去第二次動物園㗎。咁啊，喂，咁我都知上次嗰個暗示咧係隱瞞咗少少嘅，咁所以我咪即刻送兩張酒店嘅 coupon 俾你同佢補鑊咯。哎呀，我點知道話佢揀第二個男人啊，唔會揀你先得㗎。你又話翻瑜伽中心同人代課？我唔係有心講㗎，不過我唔小心講咗。佢喺邊啊？叫佢出嚟啊 ！Jackie 係叫我同自己最中意嘅人嚟，但係我始終唔知揀邊個好，所以我自己一個人嚟咗，想諗清楚啲。點解我哋咧搞成咁啊？我哋之前仲好恩愛㗎。發生咗咩事啊？好簡單啫，因為佢唔愛你啊！你唔好亂講嘢啊！你係邊個啊？我係 Yeda 嘅 lover。其實喺你哋仲未識之前，我同 Yeda 就已經喺埋一齊。只不過嗰時佢受唔住啲人嘅眼光，所以同我分手。佢之所以揀你，只係想逼自己做翻一個喺世俗人眼中嘅正常女人。但係其實喺心入邊最愛嘅，始終係我。即係你兩個咁多年，一直瞞住我。哦，唔係啊，唔係，我哋都係最近先見翻面㗎咋。我知道成件事對你嚟講好唔公平，但係我都好痛苦、好掙扎，我唔知點算好啊！好彩 Jackie 點醒咗我。啊，咪住！我意思即係話咧，叫你珍惜多年嘅感情啊。其實我同 Michelle 係青梅竹馬，由細玩到大㗎。你仲話感情唔係同情、可憐或者施捨，更加唔可以呃自己一世。阿 Nick 啊，我覺得 Jackie 講得好啱啊！我哋都係離婚啊！我唔信咁多年你冇中意過我啊！你到而家都仲唔明啊 ？Yeda 對你嘅只有內疚啊，所以佢逼自己對你好啊。但係佢越對你好，佢自己就越痛苦啊！你咁樣都睇唔出，你點樣做人老公啊？夠啦！如果你真係愛 Yeda 嘅，你好應該為佢呢幾年嚟過住啲咁扭曲自己生活而難過，而唔係好似而家咁樣講自己冇面，講自己大陸冇啊！我講啦！我咁樣做，我因為太愛你先知。放手你 ，Michelle， 你冇事啊嘛？你冇事嗎？我冇事什麼？對唔住，對唔住啊！冇事什麼？你坐咗好耐啦，不如走啦。由細到大，我讀書成績都好好，運動又叻，出嚟做嘢又事事順利。我真係唔知原來失敗嘅感覺係咁難受。其實你真係唔使諗咁多嘅，感情呢啲嘢不嬲都冇分啱定唔啱，更加冇話贏定輸。但係我同 Yeda 做咗夫妻咁耐，佢日日瞓喺我隔離，我竟然唔知佢原來中意女人，咁樣仲唔夠失敗？Call Michelle拆晒我嘅家庭。如果佢係男人，我仲可以打佢一身發洩，但係佢係女人嚟嘅，我可以做啲乜嘢？
喂，大家聽住，花太后差唔多時間嚟㗎啦。我想大家以最好嘅狀態嚟迎接花太后。Cash 太啊，上次咧真係好唔好意思啊，唔小心推咗你落水，好彩冇整親你個 BB 咋。如果唔係咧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意外嚟嘅啫，你都唔想㗎。Cash 太，你真係好人啊！唔知陣間花太后咧係咪好似你咁 nice 嘅咧？你唔好緊張，花太后咧唔中意人哋嬌柔造作㗎。一陣間咧，你唔好刻意奉承佢啊，盡量放鬆，表現你真性情嘅一面就得啦。嗯，你放心啦，我知點做㗎啦。過去補翻個靚妝先嚟。呢個咁嘅 Stephy 啊，平時又囂屎臭串，仲成日丟橋扭嚟咁，一見到 Cash 太就另一個人咁，正一擦鞋精啊！如果佢真係擦鞋精嘅話，我反而放心啊！花太后到啦！我肯定呢啲掌聲咧唔係俾我嘅。多謝大家。唔係嘛？呢一個阿婆就係 Mrs. Lava。佢係邊個？哇！乜你咁多眼紋嘅？你皮膚又乾到巢晒皮，哇！啲頸紋先恐怖啊！喂，乜你冇用自己嗰啲產品嘅咩？你用咗都冇效啊！你好大個膽噃！我邊度夠你大膽啊？咁老都仲學人着低胸裝。我哋簽咗合約㗎嘛，我哋係代言人嚟㗎，你唔用我唔通用嗰阿婆做翻自己代言人啊？佢就你揾翻嚟做我產品個代言人。喂，Mrs. Lava，你搞乜嘢啊？嗰個 Stephy 係咪食錯藥啊？定係你兩個食錯藥啊？揾個咁嘅靚妹嚟做代言人啊？好啦，而家出咗事啦！花太后發晒脾氣啊，向總公司投訴㗎啦。佢話：如果 Stephy 唔親自向佢道歉咧，佢同 Teresa 都唔使旨意去做代言人啊！死火啦！我哋同佢兩姊妹簽晒合約㗎嘛，就算解約都要俾錢㗎，筆錢仲唔平添㗎？你話點算啊？件事唔係冇彎轉嘅，個靚妹平時嘅態度都唔差㗎，不如等我勸下佢向花太后道歉啊！我唔係咁睇喎，呢兩姊妹根本就唔似第一日出嚟喺呢行度打滾嘅，點解會咁大膽咁樣同花太后講嘢先得㗎？睇嚟冇咁簡單啫。而家啲靚妹又好情緒化㗎，可以為好少嘅事唔開心咧就亂咁嚟嘅。唉，我唔理咁多，總言之咧，你快啲去搞掂佢，唔好再俾佢亂嚟就得啦。哇！件衫好靚喎，好襯你啊！我都覺得係啊！呢件呢係 Milky Lamb 今季最新嘅 design 嚟㗎。不過我見到嗰陣時都已經斷晒碼啦。Cash 太即係 Cash 太啊，咁都可以叫 Milky 私人幫我做翻件。我同佢都算有些少交情啦。我知你做咁多嘢都係想我同嗰個花太后道歉啫嘛。啊，睇真啲，件衫都係麻麻地啫。件衫我照俾錢啦，同我照舊入落，前3個。
會中意我。做咩啊？又喺度扮唔舒服啊？不過又係嘅，大肚婆最興呢招噶啦，有啲咩異喐就攬住個肚嚟威脅老公。你最好望你個肚生極都生唔出啦！如果唔係，你10個月之後又肥又腫，成身妊娠紋。睇下到時 Vincent 仲唔會開住你？咩啊？哎呀！喂 ，Kiss 太，哎呀，仲有冇嘢嗎？你點啊？嚇？做咩啊？哎呀，多小心啊！小心冇嘢嘛？有冇紙巾啊？點啊你？慢慢啲，唔使驚，嗱，冇喐，你咪有個嘴先。哎呀，你唔好喊啦！喊做乜嘢？冇事㗎，帶去睇醫生好唔好啊？我哋睇醫生啊，唔使喊啊！做乜嘢？你唔好咁啦，你嚇親我哋㗎，你咪唔舒服啊！同你睇醫生啊！做咩事啫 ？Stephy 係 Vincent 嘅情婦啊！冇事啦，好多啦。其實啲事唔係第一次發生噶啦，我之前都捱得過啦，今次都係一樣啫。10幾年前我都試過有 BB 嘅。錢康龍，你對得我住啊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肚痛啊！肚痛，同你去醫院，我同你去醫院。我就咁樣冇咗個 BB。當時我真係嬲到即刻要同佢離婚，但係我後悔當日我自己唔夠堅定，俾佢氹得幾氹，挨得幾挨，我就心軟。唉，女人咪就係衰心軟，挨得兩挨就乜都肯制啦。我喺度諗，人誰無過？我都係人哋嘅上司，我會俾我嘅下屬犯錯，但唔可以錯完一次又一次。佢作為我老公，係咪應該俾多次機會佢啊？我梗係明 Cash 太你感受啦，因為周不時我都同自己講呢一句嘅，咪就係因為咁，我成日原諒翻自己個前男友咯。咁你咪就係蠢咯。其實我意思即係話咧，你話嗰挺人生 BB 咧真係好唔值㗎。你明知打嗰挺針嗰啲排卵針啊會生 cancer 㗎嘛，你照打嘅。我冇怪到佢，我反而要多得個 BB， 佢俾咗力量我，有佢陪住我，其他人點樣對我都唔重要。喂，係我係高智力俾你哋拉去返差館。阿星啊，呢位小姐嚟保釋係高智力。哦，高智力啊，嗰邊啊。做乜鬼啊？你搞到成浸酒醉咁嘅？佢啊，飲到醉醺醺咁，衝咗入間時裝店度，打到個 model 手腳都斷晒啊！手腳都斷晒，咁個 model 死唔死得啊？我個 model 公仔嚟啫。佢叫佢似十足，似十足過 Michelle。喂！我有車啊，我車你翻屋企啦。我唔翻啦，佢都搬走咗，我翻去做咩啫？咁你想去邊啊？我要去揾 Yetta。你仲揾 Yetta 同 Michelle 啊？喂，個公仔已經俾你搞成咁啦，你再見到佢哋嘅話，用咩搞出人命㗎？嚇？點會啊？佢係我老婆，我揾佢翻屋企有咩問題啊？喂，頭先個時裝店老闆娘已經收錢唔追究啦，你再搞嘢嘅話，監都得你坐啊！坐咪坐咯，你唔好理我。喂呀！嘿，你飲醉啦！你飲醉啦！
我冇罪啊！你聽朝瞓醒覺就會冇事㗎啦。你仲叫我聽你講？點解呢一定有婚外情？你唔一早同我講，我哋好地地嘅，我可以補救到啊嘛！我而家好似傻仔咁，我好似傻仔咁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明，但係 Ada 唔中意你啦嘛。Ada 唔中意你啦，你明唔明啫？點解你唔面對現實啊？我唔似你啊！你為啖俾男朋友一樣俾人，我唔得㗎，我唔係你啊！嗰我老婆嚟㗎，我要攞佢翻嚟，我攞翻自己嘅嘢，有咩問題啊？你醒未啊你？我同你講，呢個世界上唔係得你一個人失戀，唔係得你一個人俾人背叛，有啲人20幾30年嘅感情一樣俾人出賣，人哋都可以堅強咁面對啊！你同 Ada 想係咩啫？2年貨仔就係咪啊？你唔好喺度扮情聖啦！人生唔係得愛情嘅啫，仲有事業、朋友、親人同埋自尊。有啲嘢冇咗咪冇咗咯 ，let go。你應該珍惜你而家擁有嘅嘢啊！你繼續係咁嘅話，你只會失去得更多。有啲嘢冇咗咪冇咗咯 ，let go。你應該珍惜你而家擁有嘅嘢啊！你繼續係咁嘅話，你只會失去得更多。